好耐冇見啦！咁咧今日咧係2025年3月12號夜晚10:53，我係喺香港嘅。咁當然啦，都知你哋應該會知我喺香港。咁咧就我今日咧發現我對上一條 YouTube 片咧已經係160幾日之前啦，死啦！我覺得我好對唔住大家，亦都好對唔住自己。咁但係咧過去呢點解會有可能160幾日嘅咧？時間又過得咁快咩？咁但係咧，其實我中間咧都有起碼有60日，我都仲喺度剪緊片嘅。咁跟住之後，其餘嗰100日咧，竟然用咗100日嘅時間，我先喺叫做 settle 好啦。咁我依家身處嘅地方咧，咁我知可能好多你哋好多都其實都唔係剩翻好多人，因為冇 post 嘢，冇 update 過之後咧，大家都已經離開咗啦，所以咧仲留喺度做個會員嘅你哋咧，我知你哋真係好真心想支持我，所以我好感激嘅。咁係啦，咁我自己都繼續循例想喺度總結一下我最近嘅近況，整理一下我最近嘅一啲諗法啦，同埋一啲發生過嘅事啊，做過嘅嘢。咁但係都希望一切從簡，唔好講太多。係啦，咁咧就都唔知由邊度講起好。其實點解會翻咗嚟香港？點解會決定翻嚟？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突然嘅決定。一個好突然嘅一個 bling 咁樣啦。我咧就喺翻嚟香港之前，我有去過日本咧。日本之前我有喺泰國。喺泰國清邁咧，我住 co-living 嗰陣時咧，識咗啲朋友啦。咁佢哋都係一啲旅居緊嘅人啦，唔同國家嘅人。咁咧特別係台灣人比較多啲，亦都係佢哋自己佢哋嘅經歷同佢哋嘅分享入面咧，佢哋介紹咗越南啦，亦都因為本身其實我唔係特別中意清邁，即係唔係特別想去清邁或者想去泰國呢個地方，但係點知我去到咧，覺得佢比我想象中好好多，所以咧更令我覺得可以去試下越南，即係本身我都冇話特別有呢個諗法嘅。咁但係估唔到清邁幾好之後，咁所以我就覺得或者我都可以去參考其他人嘅意見，跟住就去越南啦咁樣。咁但係一啲諗法，再加啲自己即係梳理過自己嘅一啲諗法之後，突然間覺得不如翻嚟香港啦咁樣。其實係一個好短嘅時間做咗呢個決定。當決定要嚟香港之後咧，亦都花咗好長嘅時間去揾屋租啦，跟住租咗間屋之後又要清潔啊、整理啊、打理啊、買傢俬啊、買唔同嘅 click 啊，尤其係我今次係我由零開始啦，基本上可以咁講，因為之前退咗租之後，將好多嘅嘢都掉咗啦、送咗出去啦、清理咗啦，其實自己剩翻嘅嘢又唔多，亦都冇咩傢俬喺度，咁所以所有嘢都要重新添置過。咁對我嚟講其實都好攰啊！我唔想再做呢件事啦。咁，但係都依家都叫基本嘅嘢都有齊，係啦。咁其實我自己都仲想有啲嘢想買，不過算啦，慳翻啲錢，即係想再買個櫃，不過之後再算啦。咁幾好，依家有張電腦凳，跟住而家希望我希望其實都會花好多時間喺屋企做嘢，咁但係翻得嚟香港就當然我唔希望 keep 住有太多時間都係逗留喺呢一間屋入面，
因為既然我係留喺呢間屋入面，咁我就唔使喺香港生活啦。如果係咁我都冇必要翻嚟香港。即係我其實喺其他地方我一樣都可以做到其他嘢。咁我翻得嚟，自然就應該要不斷向外接觸多啲人先，其實先符合我翻嚟嘅目的㗎嘛。係咁，所以咧就依家就要移嚟呢一個 topic 咧，就係我最近嘅一啲struggle 啦。即係我搬咗入嚟呢間屋已經個半月啦，但係好多嘅計劃同埋一啲即係好似剪片咁，我都未開始剪。好多嘢都好似好停滯咁樣。咁唯一比較要有做到少少嘢就係我做咗個 community 啦。咁呢個 community 係咩嚟嘅咧？就係話説我早個零月啦，咁我就因為呢個亦都係一個我自己一個好強烈嘅諗法嚟嘅，即係諗住留喺香港。即係其實我想做一個獨居嘅平台，我想為獨居呢一班人去做一啲嘢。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困喺屋企呢件事對我嚟講，我覺得唔係太健康，即係我自己覺得啦。當然啦，獨處嘅時間好重要，但係唔可以時時刻刻。我唔知有幾多人會好似我咁，真係宅到冇朋友啦。咁但係，我覺得就係可以 offer 翻多啲唔同嘅資源啦、機會啊，即係俾好似我咁樣嘅人啊。咁有時真係咁啱一兩個機緣巧合，其實已經可以對我呢一種咁樣嘅獨居嘅人，其實可以做到啲唔一樣嘅影響或者改變或者係咯。咁所以我就覺得點解一定要翻嚟香港做，就係呢樣嘢。所以我覺得我係要多啲出去，去即係除咗 connect 呢班人之外，仲要去揾呢啲資源去俾佢哋。係，但係我覺得我進度都係慢，亦都有時個心會係因為生活上有好多唔同嘅嘢，跟住就個心就分散喺唔同嘅事上面，即係好似係咯，即係大家都可以想像到嘅嘢，即係例如我自己又要諗屋企有啲乜嘢啦，又要諗自己食啲乜嘢啦，又要即係我搬咗嚟呢度咧係村屋嚟嘅，跟住就變咗我要揸車啦。咁呢架車我依家揸緊嗰架車咧就係我阿哥俾我嘅，我哥佢知道我搬村屋啦，需要車啦，咁所以佢就話咁我將我架車俾你啦，咁樣係啦。咁但係其實架車咧佢名嘅，咁但係就變相我而家就孭多咗一個責任。本身我係諗住求其買架好平嘅二手車，咁架車當係消耗品，佢殘又剩，我可以唔理佢。點知依家覺得即係因為依家用咗佢架車，變相我覺得我多咗責任要 take care 好佢架車，跟住亦都因為我始終都係新手啦，咁我就亦都覺得我只要掌握好駕駛這一回事，其實香港去邊我都去到啊，係咪？咁所以就亦都覺得我要多啲時間去揸車啊、練習啊，係啦，咁就變相所有嘢都唔係喺正事上面，唔係喺工作上面，就喺奇怪嘅嘢上面，所以好多嘢好似都唔係喺我嘅計劃入面咁樣。係咁，但係我覺得都係好嘅，係啦，咁所以就我會即係繼續做翻我一路要做嘅嘢，但係希望多啲時間、精神分配喺我翻嚟呢件事上面啦。咁
當然啦，即係剪片，我希望我要快啲 pick up 翻啦。我希望呢個月我真係可以出到一條片啦。咁咧之前我買咗1年嘅 AI 上字幕嘅服務都俾我 cut 埋啦，因為1年已經結束咗啦。咁但係我哋即係完全係嘥嘢。咁啊當然啦，亦都因為聽講原本用開嗰個剪片嘅 software，佢依家已經出咗一個可以用廣東話 AI 上字幕嘅 function 啦。咁但係咧完全係一個新領域，我又未接觸過，咁我之後亦都要去接觸，要去試。咁然後就是這樣了。咁咧就有冇 feel 到我而家好似變得沉重啲咁咧？個人即係好似冇咁開懷，我都唔知。咁咧總之我就呢個月希望可以即係所有嘢都積極啲咁樣上軌道，同大家同我呢一個獨居嘅平台或者呢個 community 嘅結合啦，或者叫做呢個 connection， 或者對佢哋即係提供到嘅資源可以 keep 住即係緊湊啲啦。跟住剪片啦，跟住咧我大半年前咧報咗個堂，俾咗錢㗎啦，俾咗一半嘅錢，跟住一路都未認真咁樣上堂，但係我好似都有啲迴避，有少少避佢，咁咧我覺得我都要認真抽啲時間出嚟好好學。係，雖然我其實點解咁避，我覺得可能因為我對佢唔係可能我內心覺得佢未必好係我自己想要嘅嘢，或者我都唔知，或者可能我覺得佢同我自己一啲操作上嘅嘢有抵觸。咁但係既然我試咗咁耐，我自己都未有成果。係學咩咧？上咩堂咧？即係我 training 嗰度，係我仲喺度 train 緊。咁咧就我都唔會放棄，但係咧我而家就將 training 嘅時間其實都縮得好少。係咁我就一步步啦。咁我就講我上堂咧，我都係想上嘅，但係我對佢嘅信任度暫時唔知啊。但係係咪唔信咧？又唔係唔信咁。總之有少少猶豫啦。whatever， 咁我呢個都係我都想 pick 翻，可能一日借翻1個鐘頭落去，其實都唔係咁難啫，係咪？係啦，咁就係咁樣咯。唉，你哋最近好嘛？希望我可以快啲有個好消息俾大家啦。12號3月都好快結束㗎啦。原本覺得可能呢一個咁樣嘅即係我而家咁樣拍呢個片，可能想每日去做，但係我覺得我都唔知我係咪每一日都有咁多嘢去 share， 或者我都唔知道。但係我都好記得當時我每一日去做呢一件事嘅時候，真係可以提醒住自己個方向，係啦。或者可能要繼續做，係咯，唔知啊。你哋想咧？仲有一個好大嘅變化喺我自己嘅內心入面，有一個好大嘅變化。即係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啦，我係一個虔誠，可唔可以用虔誠嚟形容咧？即係我會去承認自己係基督徒，即係，但係我好耐冇返教會，個人又冇以前咁善良，好多呢個宗教唔做得嘅嘢，我可能都有做。咁但係我
亦都好耐冇祈禱啦，誒、之類啦。咁但係就最近呢幾個月開始，我覺得我多咗祈禱啦，亦都我好重新好感受到我呢個信仰俾到我嘅力量，亦都誒俾我嘅方向。即係我覺得我本身有好多嘅，我有好多嘅價值觀啦，好多嘅即係理想啦，我覺得都係由我本來嘅信仰去幫我建立出嚟嘅，所以最近有種重懷呢一個上帝嘅懷抱嘅感覺，即係有種以前覺得好多嘢都可以靠自己去完成，但係依家好清楚發現其實靠自己都唔得㗎啦，即係我會將呢樣嘢交翻俾我嘅我嘅上帝，我嘅神。依家有種感覺就係我覺得我係要依靠佢，要依賴佢。細個嘅時候我都係好依靠佢嘅，即係佢陪我經歷過人生嘅好多嘅低谷，然後當佢陪我離開咗個低谷之後，就開始我覺得自己可以靠自己，但係到依家我又開始有翻嗰種我真係要依靠佢嘅感覺。我亦都唔知係咪好事咧？即係當人要去到無助嘅時候，先去揾佢。咁但係，如果無助嘅時候揾咗佢，咁係咪應該冇咗無助感先啱咧？我都唔知咁。照道理應該依家覺得如有神助啊，係。其實我就係有一刻咧，我就係覺得哇，我如有神助，所以我咧就翻嚟香港咗嘢話。我覺得佢係真係好奇妙咁樣，好奇妙咁樣幫助我好多嘢。講緊我依家仲唔係翻緊工，即係我仲未需要去翻工嗰種，打算仲要去做呢啲為人，即係真係諗住去為其他人去做一啲嘢，即係仲有呢一個咁樣嘅胸襟，仲有咁樣嘅心去為其他人做嘢，我覺得。其實真係如有神助，真係照道理，我覺得憑我自己嘅能力根本做唔到嘅，係啊，係啦，所以我先特別咁強烈，即係想翻嚟做一啲嘢咯，因為我都覺得我係即係依靠我嘅上帝，跟住佢俾我嘅一啲勇氣，一啲方向，跟住去做一啲我覺得正確嘅事，跟住我而家就坐咗喺度啦，係，跟住我而家就喺香港啦。嚟緊再同大家 update 啦，我希望唔會令大家再有啲咩，即係再令大家失望啦。我唔知大家其實要有希望先會失望，可能都冇乜期望，所以都冇咩失望。咁我希望唔會再令自己失望啦，希望可以把握啦。唉，人生不容易啊！好啦，今日講到呢度，我準備沖涼啦，再見。